唔算好殘。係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仍然都聽到有啲雜聲。係啊。即係以而家呢個標準咧，我見到啲杯師冇一個去到好嚴重啊。老 Sir，聖誕快樂啊，唔係馬年快樂，我哋好多禮物啦。大家想像唔到，你所有嘢技術咧換翻啲原廠波棍之後，突然之間覺得自己揸車好咗啊！原因就係嗱，今日我就喺 Suzuki 嘅維修中心，就帶領我哋嗰部 Project Car 咧翻老家做一個身體檢查。我仲叫埋老 Sir 嚟。佢呢套搞啱避震咧係冇得獨立 set 高低嘅，即係你校硬咗個 P-load 啦，個車身就會矮㗎啦。當然呢個都係好流通嘅嚇，但係喺 set 車上高咧個自由度冇咁大咯。又好似冇爛嗰啲杯士，呢個好似散咗。我哋成日都話拖筍邊就係咁嘅樣嘅啫 ，H 型嘅。H 嘅後邊咧就駁車轆啦 ，H 嘅前端咧就駁喺車架度。佢就飾演一個橫擔嘅角色啦，亦都係飾演一個 anti-roll bar 嘅角色嘅。因為個 roll 嘅時候呢度升起啊嘛，呢邊唔升起，呢邊升起咧會扭到呢條桿嚇。同一時間咧，因為佢轉彎嘅時候咧，譬如呢度升起即係轉右彎啦，轉右彎嘅車身向左邊側啦，咁呢兩個係咬住地下噶嘛，咁個車身想離心力向呢邊揈咧，呢個轆就會向呢邊走啦。咁就會呢兩嚿膠咧就會變，就產生一個被動轉向。嗱，其實咧你而家見到個咁簡單嘅 H 型嘅拖筍邊，好使好用，成本又低。大家以為係cheap 嘢嚟啫，其實唔係嘅。其實當初要做到呢樣嘢咧，係一個好複雜。大家你睇下標緻205啊、306啊，就係一套好複雜嘅嘢，原理咁精妙，咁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嚟 approach。所以咧就而家大家都咁樣用。曾經講過咧，用拖筍邊後懸掛嘅車嘅特色咧，就係用耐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佢個內側係會散多啲。佢右轆更加明顯啊！我相信呢個車主咧可能經常係轉左彎啦，即係譬如佢屋企嘅停車場係轉左彎兜上去啊，或者佢行嘅山路經常都係轉左彎，咁所以咧右轆嗰個內側係會輕蝕多少少。前轆雖然喺度搞瓦避震啦嚇，咁但係咧就搞瓦避震好難 set 得準嘅，好多時候都會有問題。但係呢架咧睇落咧內外側個損蝕咧都係均勻嘅。咁所以呢一套搞瓦避震咧，佢嗰個 setting 咧都做得唔錯嘅，即係唔係亂嚟嗰種。老 Sir 升起咗個底彈，係咪好失望啊？亦都唔算太失望，我哋都知道佢係搞瓦避震嘅，只不過唔知係邊一個類型啫。咁而家搞清楚，反正我哋都有啲諗法㗎啦，即係我哋都想將個避震帶翻去一個比較原廠啲嘅規格，從頭開始咁樣。係啦，從頭開始，啱啊，啱啊。頭先我望過，好似都唔算好殘嘅底彈。唔算好殘，唔算好殘。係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仍然都聽到有啲雜聲。係啊。即係以而家呢個標準咧，我見到啲杯師冇一個去到好嚴重啊，而且即係連肉眼已經望到係爛咗㗎啦啊！又唔似係。問題就係你有要求嘅話，有啲位係值得去搞埋佢咯。都甚啊！不過又好似冇乜問題咁啊！係唔會有人換，係唔會有人換獨立換呢嚿嘢嘅。一換嘅話，成個雞髀一齊換啦，因為好平㗎嘛，成個雞髀一齊換幾百蚊㗎嘛，咁所有問題都解決晒。個雞髀係會連埋呢個杯士㗎嘛。呢個杯士其實都靚嘅，冇嘢。通常爛咧就係呢嚿同埋呢嚿最容易爛。而家睇落都冇嘢。呢個和尚頭都算係好冇嘢。哇！好鬆㗎，好嚴重啊！我錄低先，好鬆動啊！好鬆動，好鬆動。我荷包有咁鬆動就好啦。係都係好誇張，好大虛位啊！上次咧就檢查過架車，發覺真係好多問題，揸落亦都覺得好有問題，咁就訂咗啲原廠零件換翻啲嘢去。咁就今日終於到啊！等咗好耐啊！終於可以復原架車啦！咁就希望佢可以健健康康、正正常常
跟住就 call 埋啲會員一齊去揸車咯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，今日開心。老 Sir，聖誕快樂啊，唔係馬年快樂，我哋好多禮物啦。我哋好似嘉欣同阿鼎爺啦，我哋煮餐團年飯啊，有雞髀啦，有冬菇啦，有花膠啦，呢餐認真豐富啊！仲有好多薑葱啊、肉啊，全部喺晒度。喂，不如我哋開箱睇下係啲咩嚟㗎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呢啲係咩咧？啊，呢個咧，我哋係投訴得最緊要嘅。等等等。哦，記憶紙。記憶紙片就係原廠嘅記憶紙啦，令到呢部車咧脫胎換骨啦！我相信咁啊，換得記憶紙嘅話，咁啊當然係要換埋個個總成喎。等等等，總成啊，記憶紙總成。我似唔似嗰啲咩美女廚房咪咩大廚廚房側邊嗰啲助手咧？今時今日咧就真係唔易揾㗎。75W 啊，棍波油嚟㗎，仲係咧全合成棍波油啊！嗱，我哋咧做嘢認真啊，一換就換好嘢。喂，原廠啊，Suzuki 啊。係啊。喂，呢個係咩嚟嘅？拆嚟睇下嚟。呢個要拆開睇下。係咯。哇，有種開心嘅感覺啊！唔知點解。博聖地。係。嚟，你拎出嚟，我褪出嚟啦。哇！索士，呢支應該係頭避震嚟嘅喎，呢個係麥花臣嘅 mounting 嚟嘅，頭避震嚟嘅。哇！呢個又係我哋勁想換嘅一樣嘢。係啦，因為原裝我知啦，太硬啦，唔好揸。我哋又睇下呢個係咩嚟嘅。尾釘跑喎。係啦，呢支簡單啲嘅就應該係尾避震啦。係啦。咁呢個有埋到個彈弓嘅，陣間睇下揾唔揾到啦。好，呢支咧？呢支係咩嚟嘅？呢支要打開睇先。哦，都係尾嘅支釘炮啦。哇！呢個真係唔知乜喎。呢個有開盲盒嘅感覺。係啦。睇先。哇！不得了啊！不得了啊！哇！就係有啲傻瓜仔換咗個短波棍，我哋千辛萬苦揾翻支正啦。唔係，我哋覺得個短波棍夾埋嗰個記憶紙唔係咁易揸。我覺得係有呢啲咁嘅原裝波棍咧，係優雅好多嘅。係。同埋我哋今次呢個 project 講咗啦，我哋你眼見都知道我哋改翻原裝㗎啦，好多人就即係有啲唔同嘅意見啊！嚇，你哋唔係嗰啲咩叫咩啊？魔改佢啊！係啊係，即係可能會令到好多人好失望啊！咁樣改法，但係咧改完之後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好好咁享受揸棍波嘅樂趣。係啦，同埋為咗快，唔係為咗錯啊！係啦，唔係為咗快，唔係為咗錯，同埋我哋係真係想同我哋啲會員 share， 所以呢架車係應該會俾會員揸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唔想搞架車鬧搞，100% 還原。哇！呢個都有，因為我揸棍波最享受嘅呢樣嘢，知唔知啊？係唔易揾啊！唔易揾啊！呢個真係唔易揾啊！喂，嗱，咁大家想知道我哋拆咗出嚟啲嘢咧，同舊嗰啲零件咧有咩唔同咧？留意住龍 Sir 學堂嘅詳細講解。咁架車剝散晒，新舊件擠埋一齊，等我龍 Sir 講啦，好冇？我好中意。我真係冇諗過呢個都換喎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係咯，大家想像唔到，你所有嘢技術咧換翻啲原廠波棍之後，突然之間覺得自己揸車好咗。原因就係其實你轉波嘅時候咧，嗰啲齒輪工作嘅時間咧係啱就係呢支棍所限嘅時間嚟嘅。你整快咗佢咧，亂晒大龍嘅。哎呀，真係呢支嘢正啊，冇得頂啊！過咗農曆新年，我哋部 Swift 終於整好啦，嚟攞車。石門維修中心我哋而家係，未見到架車？誒，見到啦。好耐冇見佢啦，擺咗喺度一排，等清潔啊！等我翻去清潔啦，唔好勞煩人哋啦。
好嘢，大功告成。呢個都係新㗎，哇！連張凳都包埋袋喎。嗱，呢度就係香島汽車嘅維修中心啦，環境相當整潔啊！你睇樓底幾高，仲好光猛添。我哋下一步點做？下一步梗係同觀眾會員一齊玩嘅，真係玩得㗎啦今次。但係我哋都試一轉先啦，係嘛？梗係啦，係啊！等埋龍 Sir 啊，龍 Sir 咁啊，等埋龍 Sir， 龍 Sir 去拜年嗰日。係，我哋都過去拜年啦。拎啲避震機去拜年咧。我呢啲舊嗰啲啊，舊件啊，拎去拜年。唔要啦，係嘛？有朋友要啊，好似。回收啊，你啲朋友。唔知啊，可以話想要喎。好咯，是但啦。我哋攞翻架車先，好耐冇見啦。咁我期待我哋試車同埋同觀眾一齊出去玩啦。咁大家有興趣繼續追蹤我哋呢部辣椒嘅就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相信好多人已經訂閱咗噶啦。咁未訂閱就撳埋佢啦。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同埋多謝我哋會員，我哋好快會帶你一齊出去玩噶啦。